2005年9月16號，澳門匯業銀行集團主席歐中傑正在喺阿拉伯聯合酋長國第2大城市迪拜度假，突然間接到一個電話，有如5雷轟頂。美國財政部指匯業銀行涉嫌參與北朝鮮洗黑錢等嘅非法金融活動，被列入制裁名單。消息傳出，大批澳門市民立即湧到匯業銀行總行同所屬嘅分行擠提，一場金融風暴突襲啱啱成立5年嘅澳門特區。事件究竟係點樣引發嘅呢？澳門金融業經歷過乜嘢嘅風雨滄桑？喺澳門500年歷史長河中，究竟流通咗幾多種貨幣？好少人能夠講得清楚。從日本、南美洲嘅白銀，到中國金條、銀兩同埋銅錢；從澳門銀號錢莊嘅憑單、憑寶，到墨西哥銀元、洋角及毫銀；從葡萄牙士孤島、大西洋澳幣，到港紙、日元、美金同埋英鎊，一城多幣，世界獨有。點解咁樣？呢個同澳門獨特嘅歷史有關。16世紀中葉開始，葡萄牙人相繼開闢咗澳門果亞里斯本、澳門長崎、澳門馬尼拉、墨西哥3條航線，使澳門一度成為遠東最繁盛嘅貿易港口。當時中國銀礦資源並唔豐富，白銀相對係少嘅，因此喺中國嘅貨幣史上，白銀由漢代開始逐漸成為金屬貨幣，實行嘅係以金屬重量計值嘅銀兩制。外國人有一個比較好嘅優勢，第一，佢嗰個重量係標準嘅，係1安士重嘅。第二，成色90成又係標準嘅，而且圖案亦都係標準嘅。相對中國嗰個用銀嗰個情況咧就唔同，銀嗰啲咧可能唔同地區佢本身嗰個成色會係唔同嘅。第二咧，佢嗰個價值咧就要睇翻佢嗰個銀嘅重量去定嘅。中國對白銀嘅需求一直處於增長階段，外國商人要用銀幣買中國商品。有學者估計，美洲白銀總產量超過1/3都係通過澳門流入中國。最早嗰陣時咧，葡萄牙人咧就會用翻佢自己本身國家嘅10字銀幣啦，同埋咧當時咧世界比較流通得比較普遍嘅一個西班牙嘅銀元咯。咁雙地球呢一隻銀元咧就應該係一個西班牙嗰邊比較早做嘅一個基礎銀元嚟嘅。咁樣咁，而且佢流通嘅領域差唔多叫遍佈世界。清朝開放海禁之後，更多種類嘅外國銀元流入中國，用嚟買中國嘅茶葉、絲綢、陶器、絹織物等等嘅產品。外國銀元流入，緩解咗自唐宋以嚟產銀銅不足導致錢荒嘅情況。由於廣受歡迎，銀元兌換中國白銀嘅交換價值不斷上升，遠遠超過實際價值。無論你係做貿易又好，或者係平時日常生活都好咧，如果你要譬如去找數，用銀去找數嘅時候咧，佢哋可能就要嗰個夥計啊，或者老闆可能就又要驗下呢嚿銀嗰個成色係幾多，又要睇下佢個重量幾多，從而先決定到佢個價值。咁但係如果用嗰個外國銀元嘅話咧，佢就唔需要咁煩，只要按一個一個去計。康熙24年，即係1685年，開放廣州、漳州、寧波、雲台山4個地方為通商口岸，但係由於有住中華自大嘅心理，對外貿易仍然受到極大嘅限制。
到咗乾隆皇帝，佢就更加認為我中原數萬里板魚，百產豐盈，並不借助而貨，外來之物皆不過以供換號，可有可無。中國不必與西方互通有無，開放廣州為貿易之區，只不過係大清帝王私恩異域，不忍對外來謀生嘅人過於嚴厲，斷絕佢哋嘅生計。當外國商船越嚟越多向寧波聚集，有可能使寧波成為第二個澳門，就引起咗清政府嘅不安。於是喺乾隆22年，即係1757年，清政府宣布封閉閩、浙江3個海關，只係保留廣州城對外通商。廣州就成為全國對外通商嘅唯一口岸，催生咗歷史上著名嘅13行。外商喺廣州受到好多限制，例如移府不得帶來廣州，不得入廣州城，不得遊船河，不得坐轎，不得外出遊玩，不能在儀館過冬等等。因此澳門就成為外國商人居住同貨物集散嘅地方，帶動咗金融業嘅迅速發展。清代詩人屈大均描繪咗當時澳門同廣州13行兩地商貿繁盛嘅情況。洋船爭出仕官商，十字門開向二洋，五絲八絲廣斷好，銀錢堆滿13行。詩裏面嘅十字門係指澳門嘅內港，而二洋就係指太平洋同印度洋。1864年，為咗推動海外殖民地嘅經濟發展，里斯本成立咗大西洋銀行，執行葡國海外殖民地發鈔銀行嘅職能。第2年，香港上海匯豐銀行成立，捷足先登，發行港元鈔票，迅速喺粵港澳各地廣泛流通，好快就取代咗墨西哥銀元嘅地位，而成為主要嘅流通貨幣。1902年，姍姍來遲嘅大西洋銀行終於喺澳門設立分行，並喺3年後首次發行叫做 Pataka 嘅澳幣。佢個名就係取自當時好流行嘅墨西哥銀幣雷亞爾，意思就係墨西哥嘅8個雷亞爾。呢一張首批發行編號0003嘅5蚊澳門幣，雖然係紙幣，但係就可以保證兌換10足銀元。上面印明咗澳門分行總經理銀庫，憑此銀紙支給現銀。而當年葡國大西洋銀行喺澳門發行貨幣，其實政治意義大過實際功用。據講，佢哋只係發行咗9000蚊。大西洋銀行好怪一個機構，金融機構。佢儲蓄落去啲錢咧，佢居然係唔去放數去使用，甚至將佢啲錢放翻落個保險箱。你俾嚿錢我，封條係咁樣，佢放喺保險箱、保險櫃嗰度。到時你嚟攞翻原封不動俾一嚿錢你。佢嗱，淨係發鈔銀行可以揾到錢啦。佢另外有啲政府工程嗰啲又需要嘅政府嘅錢又抵押放喺度佢可以借貸俾政府。佢跟住主要靠呢啲。當時澳門最流通嘅錢幣仍然係中國銀元，而傳統嘅銀號錢莊、現疏代理、押店維持民間金融運作，喺商業往來裏面佔咗主導嘅地位。客戶將銀兩或者係銀元存入，就領取憑保或者係憑單，賺取定額利息。銀號亦都會將資金放貸，但係利息偏高，月息達到1分以上。不過好景不長，一場金融危機引發中小銀號紛紛倒閉。下一節再講俾你聽。當時嚟講咧，呢個澳門實際上係有幾十間嘅呢個銀號錢莊嘅，因為當時嚟講咧，呢個澳門係一個好活躍同呢個
廣東中國大陸，尤其是係廣東省，尤其是係廣州嘅呢個嘅金融嘅呢個活動。呢啲印刷精美嘅銀號憑單，都係當年喺澳門流通，全國通行。1934年，美國總統羅斯福簽署白銀收購法案，喺國際上高價收購白銀，人為咁抬高銀價，引致中國白銀大量外流，爆發金融危機，波及澳門中小銀號紛紛倒閉。只有大銀號同部分同賭業關係密切嘅銀號渡過危機。1941年12月7號，日軍偷襲珍珠港，爆發太平洋戰爭。喺香港被日軍侵佔3年零8個月嘅黑暗歲月，反而就係澳門金融業嘅黃金年代。日軍佔領香港之後，金融業冇辦法繼續經營，唔少銀號亦都陸續搬咗去澳門開業。新馬路同外港一帶新嘅金融店號如雨後春筍，顯出一派蓬勃嘅生機。當時由於澳門係一個中立區啊，呢個周邊地區香港大陸嘅商賈富商紛紛避難澳門。呢個時候，澳門呢一個地方咧有成300幾家呢啲咁嘅金融機構啊，一時間咧成為呢個亂世之中嘅一個好繁榮嘅一個金融嘅一個區域。戰時貨幣種類多，價格經常變，找換出入之間獲利唔少。至於大紙換細紙、新鈔換殘鈔、軟幣換硬幣，各種手續費嘅收取十分可觀。除咗辦理匯兌、存款業務，有啲用進行投機炒賣。戰事爆發後，令港幣貶值，大量港幣被兌換成黃金，偷運嚟澳門。據金業人士嘅估計，大約有10萬兩黃金流入。加上澳門嘅中立地位，成為省港澳貨物嘅接駁站，貨物運輸頻繁，可以經營嘅事業更加多，金融業就更加蓬勃。到1944年底，金融店鋪就已經有170幾到80家咁多，其中領有銀業公鈔牌照嘅會員有70幾家。但係喺澳門金融業蓬勃發展當中，就受到2次重大嘅衝擊。一次係佔領香港嘅日軍強迫市民以港幣兌換軍票，引致港幣大幅貶值，使到原來持有港幣嘅澳門居民損失慘重，被迫轉用毫銀。另一次就係因為戰爭物資需求，日商暗中喺澳門同內地高價收購白銀同銅元，私梟追逐暴利，將毫銀融化成為銀磚，銅元就用草袋同木箱裝住，偷偷運去香港，造成銀銅元大量流失，毫銀緊缺，迫使澳葡當局不得不改變呢個貨幣政策，停止使用白銀，統一使用澳門紙幣。以往澳門紙幣喺香港印製，咁當時日軍封鎖咗海面，冇辦法取得印鈔紙，點辦呢？喺大西洋銀行華人部任職經理嘅何賢就決定冒險偷運。咁我曾經聽佢講過，佢話咧當時咧就想個法子，派人偷渡過香港，然後喺香港度偷渡，將啲印銀紙嗰啲紙係特別一種銀紙靚啲將偷渡運過嚟澳門，然後就委託咗澳門當時有一間好有名嘅印刷廠，叫先進印刷廠，就由佢哋印銀紙。咁呢個係一個第一次印，亦都最後一次啦，唯一一次啦。1944年歷史上第一次喺本土印刷嘅澳門幣終於面世。呢一批澳門幣係大西洋銀行發鈔以嚟流通最廣嘅紙幣，而且第一次以中文排版，由上而下咁書寫，更加有銀號票據嘅感覺。2次世界大戰結束之後，外國貨幣重新喺澳門流通。
澳葡政府一直希望加強澳門幣嘅法定貨幣地位。喺1929年同1953年曾經頒令禁止外國貨幣流通，但係喺澳門、香港同內地長期維持住密切經貿聯繫嘅情況之下，澳門幣實在難以獨自承擔本土貨幣嘅功能，港幣又再成為澳門主要嘅流通貨幣。如果喺嗰個銀行存款嚟計咧，大概有45%咧就係港幣嚟嘅，20幾咧、22度咧就係澳門幣，而喺嗰個港義貨幣咧就大概54%咧就係港幣，28%就係澳門幣。無論係歷史原因同埋經濟上嘅原因咧，港澳關係一向都好密切嘅，咁變咗即係嗰個密切嘅關係嘅程度咧，令到嗰個貨幣大家互相流通嘅情況咧，係基本上係密不可分嘅。1974年葡萄牙發生革命，左翼政府上台，推行干預經濟同福利政策，衝擊到澳門幣。當時葡萄牙嘅 Scudo 咧，亦都大幅貶值15%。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澳葡政府咧就正式宣布呢個澳門幣咧同 Scudo 脫鈎，而改與同佢聯繫非常之密切嘅港幣掛鈎。上世紀70年代，香港經濟起飛，出口加工業高速發展。澳門享有歐洲普惠制同大量嘅紡織品配額，令香港廠商紛紛去澳門設廠投資，使當時勞工供不應求。澳葡政府喺80年代同90年代先後3次特赦非法入境者，向超過7萬名內地居民頒發合法居留證件，為勞動密集型嘅出口加工業增添咗新力軍，帶動咗金融保險業向現代化轉型。1999年澳門回歸之後，繼續實行自由經濟，所有外匯資金都可以自由出入。但係匯業銀行事件嘅發生，就俾澳門特區政府同金融業一個嚴峻嘅考驗。歐中傑強烈否認美國財政部嘅指控，但係大批澳門市民仍然湧到匯業銀行總行同所屬嘅分行擠提。2日之內，總共被存戶提取咗大約3億元嘅現金同本票，佔總存款額大約1/10。為咗盡量應付大量存戶提款要求，不斷由香港運送現金到澳門應急。歐中傑親口同我講，朝鮮嘅公司係匯業銀行嘅存款好少，交易量都好少。係最初美國提出呢個問題嘅時候，佢係指責澳門有3間銀行涉嫌幫朝鮮洗黑錢，係其中一間就係匯業銀行，一間就係當時鴻燊最大股東嘅承興，第3間係中國政府嘅中國銀行澳門分行。係澳門特區政府喺17日凌晨發表聲明，表示對呢件事高度關注，強調特區政府會全力防止同打擊一切違法嘅金融活動，並且話金融管理局已經成立專責小組進行深入調查。喺美國財政部對佢嘅指控呢，我認為呢啲咁嚴重嘅指控呢，始終必須係要根據事實嘅。特區政府嘅第一時間呢，已經係對匯業銀行呢進行了解調查，所以喺呢個事情上邊呢，我認為呢未有確實證據呢，的確呢係唔可以係下任何嘅一個咁樣妄言嘅一個咁樣嘅結論喺度。為咗穩定金融秩序，澳門特區政府迅速出手，根據金融體系法律制度有關嘅規定，委任一個新嘅行政管理委員會，暫時接手管理匯業銀行，鞏固公眾對金融體系嘅信心。香港嘅金融管理局都宣布介入對本地匯業分行嘅調查同管理。美國嘅特務機構呢睇過我哋銀行30萬份文件，係嘛？咁亦都呢係經過不同嘅機構呢
作個深入嘅呢個調查啦。根本呢，我哋呢個銀行同埋我哋整個集團呢，都並冇呢個任何洗黑錢嘅呢個行為。咁咧，我哋只不過呢係一個代罪嘅呢個羔羊。美國針對嘅目標係成個澳門嘅金融業，成個澳門特區政府係，同時都係利用呢件事增加同中國喺外交上邊討價還價嘅一個籌碼係。2年後，澳門政府將匯業銀行嘅管理權交還原持有人歐中傑，但匯業已經元氣大傷。歐中傑以違反澳門法律同埋基本人權嘅理據，向法院提出訴訟。澳門金融滄桑嘅歷史，再顯澳門呢個彈丸之地與全世界同埋中國嘅緊密聯繫。1895年10月，孫中山秘密策劃喺廣州起義失敗，遭到清廷追捕嘅孫中山逃亡到澳門，喺葡人好友掩護下，經香港轉赴日本。喺拯救中華民族危亡嘅大潮之中，點解澳門呢個葡佔小城再次成為人們矚目嘅地方？請繼續留意下一集《鏡湖為新》。跟住落嚟係播映《台灣好味道2》，請繼續欣賞。